嚟做我嘅老師。咁嘅話，睇嚟我要買少啲嘢飲先得啦。我都係要去少啲髮型屋先得啦。為咗大雄佢，我哋一定要再慳啲先得啦。慳埋嗰啲錢係咪用嚟買嘢俾我啊？我哋諗住慳啲係要幫你請個補習老師。係啦，媽媽，我諗大雄嘅零用錢都要減啲。冇錯係啊。唔使啦，我唔需要補習老師啊。但係你嘅成績真係唔見得人喎。唯一嘅辦法就係請個補習老師翻嚟指導下你。我而家開始會努力噶啦。真係嘅？真嘅係真嘅，睇住嚟，新學期會有好成績噶。明知自己唔得，仲咁樣講，唔係咁點啫？我唔想屋企都有個老師喺度，好辛苦啫。我要努力溫書做功課，唔好阻住我。如果真係咁有決心嘅，係幾抵讚嘅。過咗5分鐘啦，平時嘅大雄應該係時候打喊路咯喎。過咗10分鐘啦，比着平時一定離開咗張書台，仲要瞓埋覺添啦。都估到你係咁噶啦。你真係堅持唔到啊！你好嘈啊！我都係諗住休息一陣先繼續啫嘛。睇嚟都係請個補習老師會好啲啊！爸爸、媽媽，唔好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咁你話我知應該點做啦？你問我點做啊？咁我突然間好難諗噶喎。有啦！我都服咗自己啊，諗到個 good idea。可能我惹俾大雄真係個天才嚟啊！你諗到咩辦法啊？就係由我嚟做我嘅老師啦。即係點啊？去搵3年後讀緊初中嘅我，跟住用時光機帶佢翻嚟。話晒3年後我都已經係初中生啦，冇理由唔識小學生嘅功課噶嘛。咁自己教翻自己，咪唔需要使錢咯，而且仲一定會好有心機慢慢教嘅啫。請未來嘅我幫我做晒啲功課，諗下都開心啊！我就覺得唔會咁順利啦。到咗啦，係3年後啊！就咁睇嚟，同3年前冇咩唔同喎。其實呢間屋應該要起過啦。你睇下呢度。書架度一本漫畫都冇噶，全部都係詞典、圖鑑、問題集。呢個真係大雄你嘅書架嚟嘅。睇嚟讀緊初中嘅我，一定係好努力學習噶啦。話唔定啲成績喺班裏邊係數一數二嘅。而家問題係我喺邊度啦？唔喺度，都唔喺呢度，都係幫佢請個補習老師啦。咁嘅話，睇嚟我要買少啲嘢飲先得啦。我都係要去少啲髮型屋先得啦。搞錯啦！我咪已經話咗唔需要補習老師啦。哎呀，大雄你唔見得面㗎。發生咩事啊，大雄？點解你好似縮咗水咁㗎？我唔記得咗呢度係3年後添。到底3年後初中生嘅我喺邊啊？不如去外面揾下啦！加油啊！到我哋啦！哇！冇嚟到呢度玩喎。我哋玩咩好啊？唔知啊，不如踢波啦，好唔好？唔啱我玩喎。都唔喺呢度喎。初中生嘅我仲會去啲咩地方啦？會唔會仲留喺學校未走啊？係喎，可能好努力學習緊啊！成績好係要辛苦啲嘅啦。對唔住啊。係老師啊！哎呀，過咗3年，老師個樣仲係一啲都冇變啊！大雄啊，出街玩唔緊要，但係你做晒功課未？對唔住啊！
聽住啊！雖然去玩可能係好開心，但係呢刻嘅懶惰將來係要付出代價。到你讀中學之後先嚟後悔，已經太遲啦。咪住，大雄應該讀緊初中喎。大雄，去咗邊？似乎仲未翻嚟喎。你都係放棄翻去自己做功課啦。咁梗係唔得啦，再揾下一定會揾得到噶。總之咧，要自己做功課呢個方法，我希望到最後真係唔得先用啊。冇錯啦，寫低字條先走，咁就得啦。俾我睇下。初中生的我，指導我學習請快來，望見這字條便返回3年前找我了。小學生的我，文法同用字好多都錯咗喎。有咩出奇啫？我係咁叻嘅就唔使揾人教啦。跟住就瞓住晏覺，等初中生嘅我嚟揾我。真係服咗你個大雄啊！我等咗好耐啦。你就係讀緊初中嘅我啊，讀緊小學嘅我，你又去咗邊度玩啊？我頭先係去咗3年後揾你啊，諗住請你嚟指導我學習噶。啱晒啦，我都係諗住指導你學習先至會嚟噶。真係嘅，竟然唔使叫都識得自己咁做，我即係我啊嘛。係咁，唔該即刻開始做功課啦。唔好依賴人哋啊！要自己做，我就係因為咁先嚟嘅。點解同我想象中都唔同嘅？因為你唔努力好好學習，搞到我都唔知幾頭痛啊！咁講咩意思啊？聽住啊！我喺中學嘅成績真係差到冇得再差。唔係啊嘛？睇書架啲書似乎成績應該唔差噶，全部都係媽媽買翻嚟啫嘛。所有漫畫俾佢抌晒。而家仲話要請個補習老師翻嚟俾我添啊！咁樣會好辛苦噶，點可以咁噶？講到唔關你事咁，一日最衰嗰個咪就係你咯，都唔講道理嘅。事實就係咁。如果小學嗰陣又好好咁認真學習，咁就唔會變成而家咁樣啦。大雄始終係大雄，幾時都一樣。我會每日都嚟，直至你嘅成績有進步為止。哆啦 A 夢救我啊！兩個都係大雄，我可以點做喎？點會咁嘅？只要而家開始努力學習，咁到咗讀中學嗰陣，我嘅成績就有機會喺班裏面數一數二啦。自己咩都冇做就想有好成績，點解我咁慘噶？仲揾你唔到？讀緊初中嘅我，原來喺呢度，揾咗你好耐啦。你係？我就係讀緊高中嘅大雄。去到初中都係咁懶嘅話，係咁高中嘅我就會好頭痛啦。由而家開始，由我指導你學習啦。只要你肯努力學習，我嘅成績有可能數一數二嘅。應該揾小學嘅我喎。哇！睇嚟我幾多歲都好，啲成績都係咁唔掂啊！大雄，而家努力啲嘅話，可能將來會好翻少少噶。唔係啊，竟然肯主動做功課，為咗唔好變成佢哋咁，要努力啲。而家加油係可以改變未來噶。Hooray! Hooray! 大雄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大雄啊！大雄真係好嘈啊！